新年咧，每個人都會俾自己一個新目標㗎。咁原來咧喺心理學角度上邊係有解釋嘅喎。咁所以咧今日我哋邀請到澳門心理學會監事長蘇桂龍博士咧，同我哋講講㗎。早晨，蘇博士。早晨。嗱，每年咧都會 set 自己一個目標啊，又或者係俾小朋友又好，或者係身邊嘅家人都好啦，都會有少少嘅目標上去達成嘅。咁其實原來喺心理角度，原來真係有得解釋嘅喎。咁不如啦，先講一講啦。咁點解我哋會 set 一個目標俾自己嘅咧？新年嘅時候。係啊，咁啊，今日係新年嘅第一日啦，咁啊都祝你啦，同埋咧我哋電視前面嘅觀眾咧就係新年快樂先啦。咁實在咧就係我哋人咧喺一個咧重要嘅時間節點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咧都視佢為一個咧重新開始一啲嘅機會嘅。咁所以可能一啲嘅重要嘅日子啊，例如可能係生日啦、週年紀念啊，或者係新年咧，我哋大腦都會咧有一個咧就希望係咪可以有一個重設？我哋係咪可以有一個咧就係新機會，有一個新發展、自我成長嘅一啲嘅空間咁樣。咁所以咧新一年咧就係全部所有人都有一個共同嘅日子啦。咁所以係好多人咧都會讓呢一個時間成為一個咧訂立一個新目標嘅好好嘅時機同埋契機嘅。咁喺心理學角度嚟睇啦，設定一個叫做新年目標啦，對於我哋心理健康、身體健康方面又有啲咩影響嘅咧？係其實呢個都係會有一啲嘅幫助嚇，因為咧即係當我哋去設定一個目標、一個願景嘅時候咧，一般嚟講嗰都係非常之正面嘅一件事嚟㗎嘛，係嘛咁樣。咁所以我哋有住一個咧正面嘅目標嘅時候咧，係讓我哋對未來咧係大有希望。咁呢一樣嘢對於我哋嘅心理健康都係有幫助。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如果我哋嗰個目標喺執行嘅時候，其實咧係會加強我哋嗰個嘅自我效能感㗎。即係話咧，呢件事係我可以掌控得到嘅，呢件事我可以做得到。咁呢一個嘅係會有一個正面嘅回饋咯，即係加強咧我哋咧就係對自己嘅一啲嘅肯定啊，亦都咧可以減低一啲嘅焦慮啊，增加幸福感啊，都有一啲嘅研究咧顯示到咧係會有相關。咁所以咧新年新目標而有切實嘅執行嘅話，對於我哋嘅心理健康都係有幫助嘅。冇錯啊，即係好似我自己咁啦，有時候話決定連續1個月要做一啲嘅叫做運動嘅話，第1、2日咧真係成個人好熱血嘅咁，但係啦，好似我咁啦，有時候喺去到第5、6日啦，即係腰酸骨痛嘅時候，好容易就會對我哋一個嘅新年目標咧就會放棄㗎啦。但點解會咁嘅咧？係咪我哋嘅目標 set 得太高咧？定係咩嘅情況令我哋好容易咁放棄咧？係其中咧有一個嘅原因就係我哋冇好清楚了解點解我要設定嗰度嗰個目標，即係正如你頭先用嗰度嗰個例子啦，我哋新一年嘅時候，我哋希望可以做多啲運動啦。咁做多啲運動咧，呢個只係好表層嗰度嗰樣嘢啫。點解要做多啲運動咧？我哋可能會講想身體健康啦，係咪？咁點解會想身體健康咧？可能咧要逐層咧再深入啲嘅問問咧，就係話可能去到一個咩點咧，就係話我希望到我退休嘅時候，我仲可以同啲小朋友有能力同佢哋一齊去旅行。係嘛？又或者咧，我可能同我身邊嗰度嗰個伴侶嘅時候咧，我可能要健康長命120歲，即係有一個咧更加宏大，唔係淨係停留喺呢一個嘅時刻嘅一個嘅原因啦。咁所以如果我哋揾到一個咧更加大嘅原因嘅時候，我哋呢一部分咧係會比較容易咧可以堅持啦。呢個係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可能頭先學你話齋啦，一個目標定立嘅時候，未必係太現實啊，係咪？如果由一個咧就係平時冇做開運動嘅人，一下你同佢講咧1個禮拜做足7日，每次做1個鐘，呢一個咧係要求我哋有好大嘅意志，咁但係人嘅意志力係有限嘅嚇，咁所以咧就係嗰個嘅目標要係一個比較合適啦。第3嗰度嗰樣嘢咧就係頭先你貌似講嗰個例子咧，都係一個咧就係好清晰嘅，咁但係咧就係可能咧都係未有足夠嘅細化，讓佢可以變成一個嘅習慣。咁如果我哋唔係靠我哋嘅意志力，反而咧養成一個習慣嘅話，呢個目標亦都會比較容易執行得到。明白啦，即係咧就等我哋嘅目標啦，唔係好以為係一個連動目標持之以恆變成一個習慣嘅話咧，俾我哋嘅人體又或者我哋自己嘅思想或者我哋自己嚟計咧，會係更容易咧幫助我哋達成呢個目標嘅。都係嘅。咁另外啦，我想問下咧，就好多家庭觀眾都會話，有冇啲嘅方法咧，可以令我哋更加容易達成我哋嘅目標嘅咧？都有嘅，咁啊都分享一啲嘅例子啦嚇，即係其中頭先我講過咧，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揾到一個好深層次嗰個原因，我要達成呢個目標嗰度嗰樣嘢，亦都打另外一個例子咧，即係頭先我哋講咗健康，講下儲錢啦，好多人新年嘅時候都會儲錢㗎嘛，係咪？咁我儲咗呢筆錢嘅時候，其實我去最終我想做到啲乜嘢咧？可能未必淨係一個小旅行咁簡單喎，係話會唔會係小朋友第二時大個咗會有多一啲嘅選擇咧？係嘛？咁甚至乎咧唔係淨係一個咧諗
法，而係將佢咧構成一個嘅畫面。咁都分享我自己少少嘅一啲嘅經驗啦。我記得當時咧我讀博士嘅時候咧，都係一個坦白講句幾大嘅一個目標嚟嘅，係嘛？咁啊可能翻工啊其他時間嘅時候咧，都係唔容易去處理。咁我自己咧就有一個咧就係構想咗一個畫面嘅，就係咧到我自己畢業。我行上去呢一個嘅畢業禮嗰個嘅禮堂嘅時候，攞嗰張證書嘅時候，我下邊咧係有我太太啦，我兩個小朋友啦，係望住我為我鼓掌。呢一幅嘅畫面咧，雖然係虛構出嚟，但係就係每一次咧，我覺得好辛苦，唔係好想寫嗰份論文嘅時候咧，我就會重新諗翻起呢一幅嘅畫面，就讓我自己有更加多一啲嘅動力咯。咁所以咧，呢一個係點樣去調動自己內心嘅一啲嘅動力，都係其中一個嘅方法啦。咁樣，第二個咧就係可能要讓你嗰度嗰個目標咧，讓更加多人知道嚇。因為咧心理學上面咧都有一啲嘅研究，即係一啲咧公開嘅一啲嘅承諾，公開咗嘅一啲目標，我哋其實係會更加容易去達成嘅。所以咧，我當時嗰度嗰個例子就係啊，我都俾人哋知道咧，我係讀緊書咁樣，咁啊變咗咧就係喂，咁你讀唔成都幾瘀下㗎嘛，係咪啊？咁所以亦都係多咗一重嘅一啲嘅動力啦。咁所以可能要睇一睇自己唔同嘅狀況，亦都用一啲嘅方法咁樣，係啊。即係唔好衰俾人睇啦，等自己咧都可以哇堅定自己嘅目標去行啊，係嘛？咁另外咧就係啱啱講得好啱嘅，就係話家庭啦，係一個支撐點，即係我哋完成呢件事嘅時候，係一個平面。如果得一個支撐點嘅話，好容易咧就會失去平衡。但係如果多啲人知道啊，或者係多啲人去撐你做呢件事嘅話，支撐點就多咗，呢個平面咧就會行得好穩陣啦。咁另外啦，仲有冇啲多啲 tips 咧可以俾我哋去參考下咧？嗱，啱啱啦就蘇博士你透過自身嘅啲經歷啦咁樣。另外有冇啲 tips 可以同我哋分享嘅話，係可以點樣可以堅定我哋嘅目標，而去行得更加遠咁嘅咧？係。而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即係人嗰個嘅叫做係原動力嗰個都係好有限嘅。你下下咧都要咧就係攞好多出嚟咧，好難。所以咧，反而我哋點樣讓呢件事咧變成一個習慣，會係一個更加有效嘅一個方法啦。即係打一個嘅例子啊，譬如我今日咧就係有一個嘅想儲錢嘅呢一個嘅目標。咁其實咧，你每個月自動過數過咗落去另外一個戶口，咁就 OK 嘅，唔使你自己咧就走去操作嘅時候，咁呢個咧可能係會變成一個咧自動嘅習慣一部分啦。又或者打另一個例子咧，就好多朋友都會係以做運動，我自己都有做運動嗰度嗰個習慣嘅咁樣咯。咁呢一個嘅習慣咧，可能係對於好多人一開始如果由零嘅時候係困難嘅，但係咧我哋將嗰個咧目標咧係拆細，將佢變到一個咧細到咧你係一定會完成得到嘅。例如，可能今日我換咗件運動衫，我今日個目標已經達成咗㗎啦。可能咧，我聽日俾自己嘅目標咧，只係做一下嘅掌上壓，呢件事你一定係可以完成得到。咁我哋未必係話要一開頭嘅時候就一定要達到我哋嗰個終極嗰個目標咯，而係有一個咧就係一步一步好細步，但係每一次嘅時候咧，我真係有一個正面嘅回饋，話俾我自己聽，呢件事我完成得到，養成咗嗰個習慣之後咧，咁呢一樣嘢又會係容易啲。第三個方法咧，亦都係可以係我哋叫做打卡啦嚇。打卡有幾種方式啦，係咪？有好多朋友咧就可能會係喺社交媒體嗰度打卡咁樣。咁其實咧，我喺度打卡嘅時候咧，都係提醒緊自己，我係往我自己目標嗰度進發嘅嚇。每一個階段性嘅時候，我做到啲乜嘢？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咧就可以揾啲朋友一齊打卡。我哋咧呢一啲咧就叫做係夥伴啊嚇。我曾經咧記得咧有一個輔導過一個學生啦，佢又係覺得咧就係寫論文嗰下好困難咁樣，咁啊同佢一齊去探討嘅時候，呢件事點樣可以讓佢容易啲咧？佢就話咧，逢星期六就揾一個朋友一齊去圖書館嗰度，大家各自寫嘅啫。不過我哋同一時間去到嗰度嘅時候，呢樣嘢會增加到佢嗰個嘅原動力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試下咧揾唔同嘅人陪我哋一齊去打卡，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即係一個人行得快啊，一班人咧就會行得遠啲，我哋嘅目標咧就容易達成啲。嗱咁其實咧，即係每年咧嘅叫做新年嘅目標咧，都會話今年我要減肥，今年我要儲錢。咁除咗呢兩樣之外咧，會唔會有啲咩嘅新年目標咧，係對於我哋心理健康咧係即係有幫助嘅咧？係。咁啊，我哋其實咧人生都係追求一個幸福啦，係咪啊？咁啊，所以有冇一啲嘅方法，有冇一啲嘅目標可以增加我哋嘅幸福感咧？咁其實都係有嘅嚇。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啦，其實咧人同人嘅關係係最可以咧預測到我哋人生嘅幸福感有幾多。咁但係咧，似乎而家人哋咧，即係我哋都市人咧，都太忙碌啊，坐低喺度一齊咧食飯嘅時候咧，大家都係碌住一部手機，係嘛？所以會唔會有機會咧，就定一個目標俾自己，一個禮拜有一次嘅時間同屋企人、
同朋友，我哋完全可以放低個電話，我哋係可以好好享受一餐嘅晚餐呢？係嘛？即係我覺得呢個貌似好簡單，但係實在對於我哋嘅心理健康咧都會有幫助。咁亦都有其他一啲嘅辦法啦，例如而家時下我哋咧都好流行一啲咧就係冥想嘅一啲嘅習慣。其實咧就係現代心理學咧都同我哋有好多嘅研究就話，正念冥想對於改善我哋嘅身體健康、心理健康都係有幫助嘅喎。又或者咧，我哋可以做一啲咧就係感恩嘅一啲嘅日記，即係每一日可能好簡單嘅，你就當咧就係3-2句都得㗎啦，唔好將嗰件事咧變得太困難，係咪啊？即係記低，今日有邊件事咧就係讓我咧覺得感恩嘅。咁其實呢啲咧全部都係可以有效改善我哋心理健康，亦都可以嘗試變成咧今年嘅一個新目標。咁喺我哋直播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有傾過話，如果蘇博士，我話將我哋嘅目標寫成一個牌匾，又或者係貼喺我哋工作上面、工作台上面嘅話，俾我哋望住呢個年度目標嘅話，其實係咪對我哋完成呢個目標咧係有幫助嘅咧？係啊，我哋呢啲就叫做視覺提示啦，係嘛？其實咧，我哋古人都有嘅臥薪嘗膽啊嘛，係咪？即係你每一日咧都望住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一種嘅提醒嚟嘅咁樣。不過同一時間咧，人亦都係有個慣性嘅。當你日日都見到嘅時候，可能你又會變咗見唔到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都係一啲好嘅設定，但係咧仍然都係要我哋揾多層面、多方法去讓自己咧更加容易養成呢一個目標啦，同埋習慣啦，咁可能會係一個更有效嘅方法。嗱，今日咧講咗好多樣嘢啦，嗱，剩翻少少時間，咁不如幫我哋最後總結一下今日嘅話題啦，好嘛？係啊，咁所以咧就係新嘅一年啦，我哋基本上咧就係每一個人咧都希望有一個更加好嘅自己，係咪啊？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定一啲嘅新嘅目標俾自己。咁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嘗試要將呢啲目標咧係細化、清晰化，問清楚自己點解要去達成呢度嘅目標，或者甚至乎問問自己達唔成嘅時候有啲咩嘅狀況，慢慢我哋將佢養成一個習慣，然之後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咧更好嘅自己去面對我哋自己嘅人生。係嗱，關於咧新年新目標嘅話題咧，今日講咗好多，各位想重溫嘅話咧，可以登入我哋 TDM 嘅網頁啦，去重溫翻㗎。今日唔該晒你蘇博士，Thank you。各位，我哋休息陣，轉頭翻嚟啦，會繼續澳門